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龍虎豹啦，我係方俊傑啦。喂，Hello，我係 Marco，大家好。咁啊，經過咗上個星期尾嘅一個紛爭，就係香港隊教練，喂點啊嚟即係留低啊，定係走啊，定係咩人選啊？咦，估唔到一個星期啊，估唔到兩三場比賽英超就將所有香港隊嘅教練嗰個歌詞咧就掃得一乾二淨啦。隨之而嚟咧就係英超裏邊嘅幾場跌眼鏡嘅賽果啦。咁啊，賽果都時少。係嗰個即係球證係應該講球證嘅判罰或者嗰個決定咧，就變成咗大家好中心嘅討論嘅話題喎。咁啊，見到有利物浦嘅球迷，即係嗱，見到方俊傑就有少少滑嘟嘟咁嘅面口即係無奈嘅，係無奈嘅，係無奈嘅，係一場即係輸咗一場主場嘅一場大敗咁樣，但係其實。咁講輸曼城都輸波啊，係嘛？咁但係呢兩場波，利物浦嘅主場輸3-0，曼城作客就2-1就輸咗俾呢個叫做紐卡素。咁但係其實當中要講嘅咧，唔係雙方嘅表現先，係講緊球證嘅表現啦。咁啊，喂，嗱呢兩隊波各自踢一場，但係記唔記得上一輪嘅聯賽其實就係利物浦對住曼城啊嘛，係咪？咁啊，利物浦就係輸波嘅咁樣。咁啊，利物浦今場都係輸，但係好有趣喎。今場輸嘅嗰個波咧，同上一場諗住會入嗰個波係一模一樣嚟嘅。咁啊，講呢一球波先，即係利物浦輸嘅第一球波啦，喺安菲路嘅係一球點樣嘅入球先？輕輕 remind 翻個畫面先啊。就好簡單啫，角球即係森林有個角球啦，斬出嚟跟住搞咗好耐之後，就落咗喺即係森林嘅中堅即係腳下啦，咁就起腳射。咁啊入得好靚嘅，但係喺艾利臣前邊就有一個森林嘅球員就即係阻礙咗佢視線咁就影響咗佢嘅咁樣，但係冇吹到越位啦。咁其實冇問題嘅，你問我呢一球冇吹越位係真係冇問題嘅，甚至乎我係大義滅親地，我會覺得甚至乎係之後嗰球所謂嘅手球判咗即係森林嗰球唔入，都係有問題嘅。其實應該冇手球嘅，即係。所以先至咁恐怖啊嘛，即係嗱，因為你講緊嗰個即係呢個叫米尼路即係森林嘅球員就射入咗，咁啊喺龍門前邊咧有一個森林嘅球員咧，即係喺一個越位嘅位置，咁其實係翻版咗咩咧？係 copy 翻上一場咧，利物浦就對住曼城，咁啊雲迪克頂入嗰個波，又係咁樣，不過咧就話佢哋當拿魯馬咧就俾人阻住。就話俾羅伯臣阻住，就企咗喺一個越位嘅。我覺得其實咧，即係你話即係阻礙視線都係好牽強嘅一樣嘢。即係你講緊踢波咧，唔係講緊即係用一個望遠鏡。喂，原來一個人企喺度就阻住你個視點啊！其實即係足球呢個遊戲唔係咁樣噶嘛。你話佢企喺越位位置就明白係嘛？咁但係你個越位位置其實佢冇參與嗰個進攻。但係你都話吹咗上一場就利物浦唔入，呢一場森林嘅波就係入啦。咁呢個其實好慘嘅，同一個故事，同一個情況，居然我上一場嘅就話唔入嘅就 cancel， 呢一場就計嘅我俾人入咁樣。咁呢個好慘啊！呢個即係唔可以用慘啊，係憤怒啊！我覺得係即係我唔係利迷啊。我已經用一個超級包容嘅角度去講啦，因為咧上一次雲迪克。即係嗰球入球被 disqualify 之後咧，咁其實就發生咗好多事噶嘛，即係就譬如英超賽會都事後都承認啦，即係覺得呢個係誤判嚟嘅，應該係當入球嘅咁樣啦。咁跟住利物浦又即係官方地要求呢個球證嗰邊係要作出呢個解釋啊，諸如此類啦嚇。咁我覺得去到即係國際賽後翻嚟咁。其實今個禮拜有好幾球呢一類型嘅疑似越位，最後都係判入波嘅，都係話冇越位嘅。咁我已經係用一個好超級包容嘅方向去諗，咪就係我會覺得 OK 啦。咁我當係撥亂反正啦嚇，即係你承認咗上次嗰度係誤判啦，今次所以全部都判翻係入波啦嚇。咁如果呢一條線真係拿翻準啦，以後任何隊伍係咁樣情況之下入波都判入嘅，包括利物浦嘅入波定係利物浦嘅失波都判入，咁我都無話可説啦。我覺得即係過去咗都冇計啦。即係如果以後改善到嘅話，個問題就係你信唔信佢改善到啫？
唔係最諷刺嘅就係呢個事件唔係喺其他球隊上面發生嘛，喺翻你自己嘅後半場發生嗰陣時先至最恐怖同埋可惜啊嘛。咁啊，除咗呢一球之外，嗱，今個星期幾場即係大戰跌眼鏡都係同啲越位有關，包括咧曼城就作客紐卡素嘅輸2-1嗰球波咧，哇嗰個又係奇怪喎，咁好多人就話嗰個波其實佢哋嘅翼鋒11號仔阿班啊。即係班尼斯啦，班尼斯啦，咁啊其實佢就喺一個疑似越位嘅隻腳咧就好近嗰個嗰個綠碼線嘅，咁反而呢個曼城嘅後衞咧其實好似閃身走咗去嘅咁樣，咁但係喺電視機嘅畫面咧，雙方都好近啊，唔係啊，如果以電視機畫面嚟計咧，班尼斯隻腳係近綠碼線多啲添嘅，咁但係喺球證VAR 之後嗱，佢咪好興畫翻一個公仔，有啲好似啲嗰啲布貼人形公仔嗰啲咧，佢畫翻嗰個公仔就話啊唔係，因為咧就曼城嗰個後衞咧就膊頭就包咗個越位位置啦咁樣，咁但係喺呢個畫面當中又出咗個端倪，就係嗰個越位包咗越位嗰個後衞咧係跳起咗嘅，咁但係佢吹越位嗰下咧，其實兩個人都係掂地嘅，咁點解你會畫個公仔我係跳起，但係嗰一秒我係掂地噶嘛，嗰張相或者嗰一秒嘅定格？咁呢個就係話，哇！咁你畫，咁你真係可以畫張假嘅啫，而家你畫到咁假喎，你畫到都唔係嗰一秒攞波嘅時候嚟嘅咁樣。咁呢個就突然間牽起咗所有人對於成個英超嘅 VAR 或者成個執法嘅系統嘅嗰個公權力嘅懷疑啦。咁究竟係咪真係有啲人要做某啲嘢，而令到大家眼見嘅嘢都要扭曲佢變成一個即係一個荒誕嘅一個判決咧咁，喂，其實有冇可能即係好驚喎？突然之間，若果英超係全世界最賺錢嘅聯賽、最大嘅聯賽，咁可能因為有錢啦嚇，而令到執法嘅人係會不公道嘅話，其實咪聽落好合理。當嚿錢咁大，咁實有機會有人會 make use of 嗰啲錢，或者有人會即係指向某啲方向啦。咁但係其實咁大家仲睇嚟做咩咧？大家仲要點去消化跟住落嚟嘅賽事咧？又唔係，所以我覺得幾奇異啊呢件事。所以我亦都一直都係咁講啦，即係我一直都係覺得即係唔係話某個球隊得益咧，咁就即係冇問題㗎。某個球隊受害咧，就所以嗰啲先至係怨婦。咁我從來都唔信呢套嘅。咁例如呢個禮拜咁，曼城就已經係受害啦。咁你上個禮拜曼城得益喎，咁點啊？你當拉勻無數咁樣咩？係嘛？即係冇理由啊，係咪？冇得啦。嗰球我自己覺得曼城嗰球係可怕㗎。即係嗰個可怕程度係唔係在於佢點判啊，而係最後佢出嚟解釋自己嗰個判決嗰個證據咧，好似係完全冇說服力嘅喎。即係我諗踢個波就算唔叻嘅人都應該會明白，就係你即係個進攻一方斬個波埋嚟嗰一刻，你係即係斬冇理由你跳早個或者同步跳㗎，一定係斬完之後先跳㗎嘛，係嘛？即係唔係其實亦都後衞係咪？唔係基本上嗰個定格嗰個後衞都唔係跳啊，都唔係離地嘅，雙腳掂地㗎嘛。係啊，即係我當啦嗱，我即係再推後一萬步去諗啦，我當電視畫面都唔係100%即係真實啦，係咪？咁但係你用呢個常理去推測，你個守衞冇理由個前鋒都未斬個波，你已經跳定先㗎嘛？呢個講唔通喎，即係佢一定係攞咗一格即係後啲嘅畫面嚟去啱啊，係咪先？咁而好明顯啦，如果佢攞咗點解啦？係啦，點解啦？個問題就係而嗰一格咧，即係佢揾到一格係冇越位嘅，係咪？嗰一格係啦，嗰一格就一定唔係出腳嘅嗰一格，因為越位係計起腳，係啦，交俾你嗰一秒啊嘛。而家有種感覺就係佢判咗係越位啦，判咗冇越位啦。係咪判咗冇越位？佢要諗一個方法出嚟去解釋自己嘅判決喎。咁呢個我覺得比起判錯啊，係再可怕好多。即係判錯係即係唔係即係你可能係你能力問題啊、疏忽啊之類啦。但係如果你去掩飾自己嘅判錯咧，咁就係人為嘅因素影響㗎咯。咁係即係有意識上邊去做嘅一件壞事嚟㗎咯。咁啊另一個層次喎。咁我覺得今場即係曼城再下紐卡素呢場波係令到我見識到。再高一個層次嘅罪惡咯，即係只可以咁樣講啦。
喂，以前咧成日都話足球咧就係錯誤就係足球嘅一部分，球證會吹錯越位啊，有時會俾錯牌啊，或者會有一啲即係球證都係因為球證都係一個 performance 嚟嘅，球員係踢波 performance，球證嘅 performance，球員會撻 Q 係嘛，會走錯位，咁球證都會錯，所以以前成日都被說服就係錯誤係足球嘅一部分。咁好啦，咁啊花咁多錢啦，或者咁多技術啦，跟住就話，我哋咧就將嗰個錯誤減到最低啦，咁樣。咁但係而家發現咗嗰個技術上唔係一個錯誤啊，而係一個扭曲嘅時候咧，其實就好恐怖咯喎。咁你諗下，譬如以前咧，好似英超係冇試過喎，咁咧意甲、法甲都有試過，就係嗰啲話。會收受咗啲利益啊，球隊就有嗰啲證據啊，話係咪成個以前譬如祖記又試過，跟住好多拿波利又試過，好多球會都俾人話俾嗰個足總同埋咧警察就去訴佢哋嗰個球會，就揾咗啲證據，就話佢哋咧要match fixing，就話打假波咁樣。咁好多球會都試過俾人罰分啦，甚至乎降班啦類似。但係其實唯獨是英超係未試過有呢啲咁嘅場面出現。咁但係都幾特殊啊！明明啲球證俾人詬病得咁緊要，但係又好似次次都可以明哲保身，冇人會懷疑佢哋動機有問題喎。呢個都幾特別。呢個你有冇諗過？即係當成日都話，意甲啊，意大利人咧好求其嘅，啲意大利人好 hea 嘅，係咪？成日都話法國人就聽日先搞啦啲嘢係嘛？即係當意大利同埋法國嘅人都有執行一啲動作啦嚇，咁令到某啲球隊或者某啲做壞事嘅人得到收斂啊。其實英超係冇試過，亦都冇個趨勢，亦都唔似會停落嚟。咁我想問啦，如果一個聯賽如此咁走落去，其實你覺得會有個咩後果啊？即係最尾會得到一個咩嘅情況會出現咧？如果越嚟越暗黑嚇，或者呢啲我哋叫暗黑啦，有啲人如果睇輕啲就匪夷所思啊，咩怪事年年有啊，今年特別多啊，即係嗰種好似唔關自己事，咁就多一個制度越嚟越咁向呢個暗黑嘅方向行，其實嗰個結果會係乜嘢咧？嗱，我自己係傾向悲觀嘅，我覺得即係如果用亞洲或者用甚至唔好講到亞洲啦，香港啦嚇，用香港人嘅心態咧，其實我覺得傾向好多都係逆來順受嘅喎，即係照樣睇咯，場波冇嘢㗎，即係照睇咯嚇，即係跟住就會用好多理由去説服自己啦，例如即係阿仙奴對熱刺嗰場波嚇，咁你第一艾斯入咗球，其實你都可以話佢係有越位嘅嫌疑啦嚇，咁最後判咗入，咁跟住判咗入。跟住阿仙奴贏咗波，阿仙奴嘅球迷可能就會講：嘿，就算判唔入，我哋都贏咗啦嚇！即係睇晒成場波。咁如果係熱刺嘅球迷就會講：冇啊，就算我嗰球判唔入，我哋都係輸嘅喎。即係我哋好多時用咗結果咧嚟去即係判定咗個過程啊嚇。咁呢個係冇辦法喎，呢個我覺得。我睇唔到有啲乜嘢會改變嘅可能性。如果所以我自己傾向係，如果真係想有一個好大嘅改變，或者有一個好大嘅推動嘅一個革命咧，其實真係要去到嗰啲既得利益者嘅利益咧受損咧，先至有可能做到，唔可能係靠下邊即係帶動出嚟啊嚇。咁直到我覺得，直到有一日。啲球會有部分球會真係覺得自己慘無人道啦，個待遇真係去搞大件事啦，咁樣先至會有可能咯。但係要去到咩情況先至會導致呢件事咧，我就想像唔到啦。呢個嗰個即係嗰個互相嗰個齒輪嗰個牽引係乜嘢咧？嗱，你講你記得利益者，咁當然梗係講緊啲賭博啦，係咪？即係冇理由話係球證嗰隻雞嘅，即係嗰隻 BB 嗰個公司㗎，唔係嗰個最大嘅利益㗎嘛，係一啲賭博公司。但係你留意到就係當今世上有幾多英超嘅球隊嘅心口贊助都係應該唔係最勁嗰幾隊啦，但係中游及下游嗰啲球隊全部都係啲心口都係賭波啦，廣告版啦，係嘛？咁嗰啲朋友參與緊幾多？你諗下，如果冇咗嗰堆賭博嘅公司、博彩公司去支撐，咁嗰啲球會同球員嘅收入會爭幾遠？可能呢個係一個緊扣喎。如果佢哋一退出或者撤出，或者佢哋冇喺從中得益啊，佢哋就會賺少好多錢。當佢哋賺多錢，佢哋願唔願意？
但係我唔信呢套嘅，我自己唔信呢套啊，有少少似咧，即係你例如日本而家咪同中國交互咧，跟住就冇咗即係好大筆嘅中國遊客咁先算，咁好似好大件事，好似好嚴重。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個 ecosystem 咧係會移動嘅，你冇咗一大筆中國遊客，自然有其他地方嘅遊客就會覺得哇正喎，咁即係冇呢個就係、喎。但係嗱，你講日本係被逼，因為中國剪斷咗個上游。咁而家你就問英超願唔願意主動放棄嗰個收入啊？我覺得都有可能係一日係唔係佢主動放棄㗎，即係如果你真係去到一地步係政府插手嚇，要洗大平地啦，佢都未必係主動放棄。但係你話被逼地放棄咗賭波公司嘅介入或者嘅參與之後，係唔係會令到英超突然之間萎縮啊？諸如此類，完全唔會，我完全覺得冇可能。一冇咗，自然有其他人入嚟啦，係咪啊？我同意你講，因為英國人對於足球嘅熱愛啦，或者佢個傳統啦，我覺得佢唔會死，但係我覺得佢係唔會主動放棄呢個。你明我講咩？因為太舒服，所以太舒服啦而家。係啊，所以咪希望真係有外來勢力可以介入咯。而我覺得其實有需要㗎啦，某程度上至少調查都需要啦。即係就算冇一個嗱，當年譬如你電話門事件，就係有人即係所謂嘅即係篤灰啊、暴串啊，先至牽一發動全身，令到早記其他嗰幾支熱甲嘅即係豪門全部中晒招啦。咁可能而家係冇一個咁樣嘅起始點去即係引發呢啲咁樣嘅事情去調查嘅。喂，咁但係去到一個地步係嗰個球證嘅執法水平或者嗰個令到公眾對佢咁大嘅懷疑啦嚇，對佢嘅動機有咁大懷疑嘅時候，咁其實我覺得執法機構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誘因係要去即係扶翻正呢件事，至少俾一個清晰嘅交代啊！原來喂佢哋真係好玉潔冰清㗎，呢班球證全部冇收錢㗎，冇行古惑㗎，只不過佢哋廢咋，咁你都總算係解釋咗啊，係咪先？咁但係而家問題就係你而家某程度上就係蒙住一個好大嘅陰謀喺自己個頭頂上邊嚇，解唔到㗎喎，你始終都會俾人哋懷疑你呢班人係收咗錢做嘢喎，咁就係咪需要即係有翻個機構去撥亂反正咧？你都話上次利物浦投訴咗之後，佢嗰個球證會或者英超都解釋咗啊，我哋咁樣，其實佢解釋咗，咁學你話齋，咁其實好有趣。當你好要求一個交代，佢咪就堂而皇之交代完，但係跟住嗰個事實，所有嘢都係冇改變嘅，係嘛？即係或者不公繼續不公嘅咁樣，罰都唔使罰嗰下先吹脹啊嘛！即係你交代完之後，覺得自己冇問題之後，咁好啦，個老細或者嗰個賽會嗰班即係核心同你講，你真係錯咗喎。咁你以後你以為會點都會有下文啦，係咪？你冇得再死撐，原來冇嘅喎，冇下文嘅。嗰下你冇嘢好講啦嘛。咁啊，呢個其實係啊，到最尾你話，我成日覺得咧，足球或者運動咧係喺所有市民生活嘅一個清泉，因為運動咧某程度上就係講緊人嗰個修為啦，一個成日都講超能力啊嘛，超能力即係其實超人唔係真係要飛上天先超人㗎，即係你跳到好高頂一個波啊，射一球波，你超過一啲普通人嘅能力，其實就係超能力啊嘛，真係咪？或者龍門嗰個反應嘅時間係超過一般嘅人。40歲仲可以倒掛金鈎就超能力啦，已經真係超能力啊！真係認實唔係真係嗰啲 Marvel 先叫超能力啊嘛。其實大家都中意睇呢啲超能力嘅。咁講緊就係佢係一個人嘅一個思想嘅寄託咯。咁但係若果你喺一個咁對於人嘅價值觀啊，咁正面嘅地方，而最尾得唔到一個一個好唔公平嘅有啲唔公平嘅情況啦，或者異常嘅情況啦，超越咗大家對於一啲道德嘅認知嘅觀感嘅時候，其實我唔知人類最尾跟住會發展成點。當你冇一個好嘅運動去寄託做依靠咧，其實可能人都會好 grumpy 嘅到最尾，因為嗰個已經係喺個社會每個年代都有佢嘅問題係嘛，政治與經濟。大家只係走入個球場，每個禮拜就睇一個 weekend 嘅一個比賽。咁我唔知人仲可以喺邊度匿啊？嗰個其實係人類好大嘅一個避風塘嚟㗎嘛。當呢度都冇埋嘅時候，其實我唔知會唔會真係其實最尾人會變得再冷漠啲啊，或者再躁動啲啊？會唔會打仗啊？
即係成日都話，如果你有運動會有奧運會就唔喺嗰度，唔使用槍炮去打仗啊嘛，就用田徑係嘛，去掉波去跑鞋，去引發咗大家嗰個競賽嘅心咁樣。但係當如果真係運動都被沾污咗咧，我覺得可能會人類可能會倒退喎，即係倒退即係變翻一個更加原始與暴力嘅世界個心態。所以 so far 我又覺得其他最慘嘅係證明某程度上證明咧，科技其實係帶嚟咗好大嘅幫助㗎嘛。即係你睇歐聯啊，我睇譬如睇西甲都仲有少少問題啊。我睇歐聯啦，你攞歐聯嚟做比較就係歐聯嘅裁判，喂冇問題㗎喎。即係10場波裏邊可能得1場半場係有啲比較即係有爭議嘅判決，絕大部分都係個球證判錯咗，咁你 VAR 房嘅球證就可以修正翻。咁嗰個運作模式其實係好，即係好多人都公認係有效嘅，亦都減少咗好多爭議嘅。咁例如你睇奧運會，咁你信㗎嘛？你會信奧委會嚇，即係你會抽嗰啲尿液嚟去檢驗有冇禁藥啊？你會信佢哋嗰啲即係影相嘅準確性係令到，譬如你跑短跑或者游水，可能爭0.0001秒都分到勝負，你信嘅，你咁樣先有意義，你先至會覺得嗰個比賽有意義㗎嘛。而家英超就好似係倒退到一個地步，係同世界脫晒節，完全接唔到軌嘅咯。咁但係明明英超 suppose 應該係最有資源去，即係呢個真係好莫名其妙。最恐怖咧係喺一個英超嘅比賽 match week 啊！頭先講嘅利物浦、曼城同埋阿仙奴係同時間可以有咁多嘅錯誤，我哋唔係講緊一季裏邊一下半下喎，喺一個比賽日裏邊，個個禮拜每一秒鐘你總之你求其出一句話英超球證又出事，你都會中噶嘛？而家係總之係咩情況之下都會中噶嘛？喂係喎，即係當英超啦，最有條件啦，最有能力去做一個最高水平嘅科技啦，亦都可以投資到。都冇呢個公信力俾大家去依靠嘅時候，其實最尾會剩下乜嘢咧？又可以係點睇咧？咩波可以睇咧？係咪？當然你話喂冇咗賭波，有其他會入嚟，但係我最怕就大家 walk away from 一個咁嘅遊戲，但係似乎就大到大家又唔夠膽，冇睇一半，即係咁樣又去唔到喎。最衰就係呢樣嘢，最衰就係你冇辦法可以令到真係有一個有 press 即係有壓力嘅行動出嚟啊嘛！我真係唔知啊，我自己諗唔到啦，諗唔到有咩方法可以令到有構成咁樣嘅壓力啦。無論係由班主發起嘅嗰啲壓力，定係由球迷發起嘅呢啲壓力，我都諗唔到有咩方法可以就做到出嚟啦。嗱，我哋重申多一次，我哋唔係為任何一隊波輸波而解釋，我哋只係覺得有唔同嘅球隊輪流去受害咧。其實係一啲都唔合理同亦都唔值得嘅，係嘛？我哋講多好重申一次啊！冇錯。而佢冇理由因為呢班人又咁有錢同咁有大嘅 market 而解決唔到呢件事啦，係嘛？咁所以恐怖啦！咁啊，究竟何去何從咧？咁我哋今晚嗱，大家要留意埋啦。咁啊，仲有一場英超喎，曼聯踢咯，曼聯一勁喎，18分排第10。咁啊，利物浦就排11啊。咁如果曼聯贏咗呢場波咧，一彈就彈咗上第5噶咯喎。如果佢叻仔咧，勝個得失球係贏4球或以上咧，就升上第4添，直接入翻歐聯區係嘛？即係勁抽啦咁樣。但係今年其實就係好笑，就好笑在其實你嗰個而家嗰個排名排中游嗰堆排名其實係冇乜意義噶嘛。即係往年去到呢個階段，大概你都會分到可能3格咁樣啦，係嘛？爭冠嘅、爭歐聯席位嘅、護級嘅，跟住中間有一堆就係冇乜嘢做嘅咁樣啫嘛。而家就係冇啦，其實除咗護級嗰幾隊，跟住就係爭冠軍嗰1-2隊、2-3隊，跟住中間全部都係爭歐聯賽，全部都有機會爭歐聯嘅咯。而家就係歐足聯。歐足聯啦，嗰種混亂程度係離譜嘅根本，所以而家譬如你而家利物浦排下半版咁先算，咁係好離譜啦，即係覺得好驚訝。真係利物浦真係係啦，但係你望一望，咦？但係你望一望，其實佢可能贏2場，係啊，如果贏得翻2場，又彈翻上彈嘅喎。咁你係啦，你如果譬如你前邊排第3、第4嗰啲，你輸1-2場又跌翻落嚟，今年其實係即係用呢個 perspective 睇，其實係好睇嘅。如果球證做翻好啲，就好啲啦。咪就係球證做到咁，你先至咁刺激啊！佢話你又想刺激係嘛？又有咩咁樣？你又冇投訴啦嘛咁樣。唔係咁，我要唔刺激嘅公正啦，咁樣我要。
係喎，我都係咁講。因為呢個係個基石係嘛？如果唔公正，其實所有競賽都係冇乜意義嘅。咁好啦，咁啊究竟你又有咩意見咧？對於球證嘅判罰啊，或者利物浦嘅近期嘅走勢啊，曼城嘅阿哥迪奧拿原本話啊聯賽正式開始就俾人一嘢打翻落嚟咁樣。咁啊，對於呢幾場波有咩睇法咧？歡迎都留言啊！咁啊，多謝大家嚟到我哋龍虎豹嘅頻道，記住 subscribe 啦、like 啦、comment 同埋 share。咁啊，我哋下一集嘅龍虎豹方俊傑同 Michael 同大家再見面。OK，拜拜，再見。拜拜。